觀塘。哇！真係有血嚟，係啊，真係。好驚波，係啊，好驚波，好。過喺前面嗰個咩啊？你好似係越出你前面啦，左邊啊，我要停入係左邊。今日4打4，平時咁。今日響德福場面嘛。哦，德福路係我教練開嘅。係嘛？係啊，都係會啊。我哋嗰陣時疫情都上過一次㗎嘛，係嘛？疫情好似係啊。你哋射馬就大概而家係23啦。係啊，因為將佢分開一半，呢邊4打4，呢邊4打4，有6隊。啲揾錢比賽咯。係啊。咁佢都係揾咯。向前走，向前走。好貴㗎！如果因為我哋家姐要220蚊一個人啦。向。好，有加錢。我幫你。繼續。阿哥。哇！你邊個嚟啊？好多勁啲啊！中場幾斤緊啲啊！好嘢，大輝。Henry， 拱阿任傑上去啊！50個子，家子係要隊啊！好吧。家子要快，家子要快。家子要快對波。係咯，謝家叔啊，謝公英。咩啊？係啦，嗰邊啦，呢個有係啦。喺度影緊相啊！捧人啊！捧下四仔。幫佢咯喂，現身去。OK。清啊！入晒，張叻仔。你諗下係咪跟住佢都飛咗呢度。早啲攞個波啊！早啲少。快啲啊！快啲！向前！中場。咁佢上前啦，大輝。波出嚟，推翻啲人出嚟。我推翻啲人，大輝唔好跌落去。家子嚟㗎，追埋，係。追翻落去。好嘢，繼續飛咯。大輝唔好家子鬥翻大輝啊！好波出仔。大家仲喺屋企度睇戲咪大佬。係啦，睇幾個，隻隻隻隻。
邊啊，中場四仔準備，唔好拉落去，唔好拉落去。啊！又彈又彈，彈個波。大波大波，有冇波有冇波？鏟先個波，鏟先個波。攞波你喂！係咪有人過去啊？入多個人。好似兜嘅。喂，嗰啲出到波出咯。係冇啊，出未出到啊？唔心急啊！比賽傷了吧？easy 攞先，先俾我彈一腳，四仔，打落去啊，向前，落翻嚟，翻我個位喂。Yes, turn, open play。阿哥。四仔你追翻啊！四仔唔好俾力斬落去，拍個波落去，因為地方唔需要斬波啊！執緊，而家執緊。咁樣啊，呢個波爛㗎喎。呢個波本身唔係爛嘅咩？呢個波係甩嘅喎，呢個啱啱講我聽唔到。波喺後邊差都。你幾下攞完後腳攞半波之後3到2次。唔係啊，個波去咗後邊啦，向前跑緊啊！你個。唔係啊，我次次都係要踢2、10分鐘先醒翻。
啊，我自己中個波翻嚟咩？仲有一個啊！唔係喎，喺呢度喎就。唔係嗰個第二個我知道，有人踢過去嘅我見到。我睇住佢碌過去嘅。哎呀，好波大波。嘅個菜。你個仔可以捐出去喎呢個位。要抱起俾過去喎要。抱起穿過去。邊個頭啊？你加住個飛。唔係啊，我都邊個去喎真係。冇。我預備起晒。出咗去執緊，人哋執緊就我知。慢慢嚟，慢慢嚟，唔好急。真係喎。好波，好波啊！翻嚟啊，叫佢。我都冇可能。你試下，你試下，你試下，你試下。可能有啲嘢會棘住咗，唔得。冇咁大支。好啲，好啲 ，Kel，呢個。係咩？喺呢條邊啊！你好啱喎，我唔記得入。冇啊！前面逼，前面逼。我過咗喎，啱啱過10分鐘，過曬我都。算啦。呢場。喂，龍門。唔使執啦，執咗啦。唔使執咗啦。靚仔嚟㗎你，莊重啲。睇下人哋喺度狂跑3四。喺度作用係咩啊？你解釋下。即係教練兩個龍波，咁你叻喎，咁唔會俾人入波係咪？我哋寫邊嗰度或者兩個都有。我哋第一次有足球賽事兩個龍嘅係咪？係咁樣，我哋打兩個龍，係邊？勾住係咩？勾住係打兩個龍嘅呢個。係啊，好創新啊你！這個唔夠。
真係唔記得咗，真係唔記得咗。我係當再次斷點錯嘅。球證換人，球證換人，好落去叫你哋啦。喂，佢出咗場先㗎。交子阿個 Harry 四仔，阿 Brian 阿源 ，Oscar。邊個超？打下本場咩？我前面邊個？你前面。你唔係嗌我出嚟嘅咩？冇事啊！黃家產俾人踩嗰樣好撚痛，係啊，而家係啦。繼續得。咩嚟㗎？要晒軒，好嘢軒。拆咗一個啦，我先俾你喺度。喂，控好波啊 ！Derek， 唔要呢啲啊，用個身體控波。你多謝我波，多謝我波。哇！好撚痛，應該中嘅。好波！哎呀，球證！
繼續。哎呀，細力啲。你係想點啊？邊人？邊人呢邊？有啊。後精嗰人。阿國。隊一個。喂，都係中圈啊！都係中圈啊！齊一點去，得啦！得啦，要一下，希美嘅。沒事，簡單。哇！咩事啊？攞人。這邊人。係啊，唔該，感謝。阿軒換一換啦，仲有。好聽，冇事。開幕。唔該晒。係。新年快樂！好波。向前跳位。出聲，兩個出聲。哎呀！遠咗有一隻啊！走喺前面，唔好俾佢跣啊！照向前啊！阿軒咪睇住掟嗰個，唔好俾佢回。仲有嚿神轉個位啊！神轉咗點啊？再埋型啊！轉咗點啊？靚頂！第二點啊！喺度，靚波！阿圖望前，望住個波啊！望住個波跑，望住個波。阿圖，射飛走。喂，唔好啲啊！緊要嘅追分啊！唔好放棄啊！兩隻鬼！阿圖，set back 一下俾佢打，set back 一個唔可以咁樣打，一定唔可以。set back 俾阿軒走，知唔知啊？唔好把阿中間。幾好。後面到。David 啊！捉人啊！阿圖，唔好亂咁跑。攞波！阿圖，踢翻你個位，係啊，唔好跑。踢波！收正。唔緊要，追分！好波添！未完，靚波嚟啊！靚波，啱好波。集中，係啊，靚波。俾啦，哇，係抵喂！誒，有冇事啊？我哋咪硬淨啲，唔好跌。
我要啲機咁樣收。即係佢跌好大幾多粒喎？可以啱啱。好多齊嘅都可以點啫。呢天有冇放啫？一個包嘛，咁多啲。邊個對邊個包？今晚唔分茶喎。小桃，咁遠啊真係，我哋一點少。我哋都未講，一講緊呢